港股策略喎，幾好睇啊！匯豐，竟然係匯豐。因為嗰陣時我08年買嗰陣時，匯豐先30幾蚊嘅啫。係啊，我爹哋教我買㗎。因為嗰陣時咧，我淨係炒隻931，嗰陣時我3個幾紙咧就開始買，嗰陣時仲未改名㗎。咁嗰陣時我都仲係用緊實錢去買嘅，但係當佢去改名嘅時候，我覺得佢嗰個 dream 好好啊，或者佢嘅前景好好，所以我先開始去揾下邊間公司可以俾我孖錢。跟住之後咧，咁啱有個朋友做證券行嘅，佢話可以俾我孖到1倍咁樣，咁我就開始做 margins 咁樣咯。但係我依隻股票咧係 margins 到咧嗰陣時 end up 係贏咗差唔多有500萬嘅最高，但係落翻落嚟我最 end up 係贏咗百零萬。我231都贏得好多嘅，231由我係最快贏得最多嘅，我用3日好似贏咗百零萬㗎。